Hello，鄭生，你好，係歡迎你嚟到我哋活法。咁啊，你嚟咗我哋公司就3個月啦。我哋每個月就嚟我哋公司一次啦。咁啊，你用之前嗰個狀況係點？用之前嗰啲頭髮咧就好稀疏嘅，完全見到個頭殼頂咁樣樣啦。係好薄嘅。係啊，好薄，係咁就你甩咗幾耐啊？大概都有3、4年左右噶啦。3、4年，咁都算好快，即係甩得好急喎。係啊，係啊，突然間甩咗好多，都幾驚㗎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好緊張啦。咁就你點揾到我哋公司㗎？我都喺 Facebook 嗰度睇到啲廣告啊，睇到，嗯，係係啊，點解你會揀到我哋嘅？見到你哋啲個案咯，以前分享啲個案都好似好有成效咁樣，就有個試試。係好啊，好啊，多謝你過嚟我哋公司。咁啊，嚟到我哋公司3個月啦。咁你嚟咗3次啦。咁即係每個月你會見到有啲咩唔同啊？頭髮首先咧，頭2個禮拜左右已經見到啲頭髮甩少咗，好明顯咁甩少咗啊！尤其是一洗完頭梳嗰下甩少好多啦。跟住之後，到1個月左右啦，又摸下個頭頂已經有啲新嘅頭髮生到出嚟嘅。即係好似有少少吉手，係啊，啲好似絨毛咁樣嘅。係啊，係。咁頭頂啦，咁仲有冇其他位置你都比較見到效果成效嘅？有啊，前額嗰度好明顯多咗好多，即係直望嗰陣已經見到係唔同晒嘅。係明顯唔同嘅。咁除咗多咗啦，咁仲有啲髮質有冇少少唔同？有啊，啲頭髮粗咗黑咗咯，同埋真係頭油又少咗啊。頭油大概幾耐到可以幫到你解決到嘅？好快嘅，已經可能唔覺1個禮拜左右已經明顯減少咗噶啦。係，咁啊好啦，好啊，咁啊好多謝幫到你啦，都多謝你分享啦。好，唔該你。好，唔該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內容，又想追蹤全球最新生髮技術，記得撳下 subscribe 同埋通知鐘仔，有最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啦。